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六月五号呢就系芒种，我介绍咗嘅养生同埋曾经上传过适合芒种嘅汤水。今日介绍呢个系新嘅汤水，系芒种后饮用嘅，系分数都适宜，就系需要嘅系莲藕两节。如果你想话呢个节比较细节啲，我想要多啲，你比较三节都 OK 嘅。咁绿豆呢就系半杯。如果用碗呢，就是半碗啦。莲子呢，就是30克，磁石30克，百合又是30克，水呢，就是要12碗。咁做法呢，除咗莲藕之外，所有材料洗咗之后浸住佢，等佢容易煲得腍啦。咁莲藕呢，洗咗去咗个皮呢，就切细件啲啦。咁就将浸埋头先嗰啲绿豆啊、莲子啲水呢，总共12碗水煲滚，先加入莲藕，再翻滚呢，就转细少少嘅火煲1个钟头，跟住先将其余各料加晒入去，再翻滚呢，又转翻细少少火，连续系煲得1个钟头，总共2个小时，呢个汤就可以饮用噶啦。咁佢嘅功效系好好，特别适合现时又湿又热嘅时候。因为佢可以消暑健脾，仲降火嘅。因为夏天热咧，最好就食清淡啲，唔好咁肥腻，避免因为咁样你更加个火上。所以呢个汤咧系好清新嘅。但系如果喜欢食肉嘅朋友，加嚿猪展冇咁肥嘅去煲咧，系鲜甜啲，亦好适合嘅。咁呢个汤就系4个人份量，一家四口都啱饮噶。佢莲藕咧系好特别一个嘅食材，因为佢本身生嘅时候咧性味甘寒，可以清热生津、凉血止血、散瘀，特别适合你喉干舌燥啊或者火气大嘅人食用。所以好多人咧将佢洗干净，爱嚟揸汁饮用嘅。但系当佢煲咗汤之后，或者爱嚟炆咗煮咗之后咧，佢嘅性质就由寒转做温噶啦。咁呢个嘅时候，佢嘅功效咧就变咗健脾养胃、补气养血，仲有止泻嘅功效添。至于绿豆咧，佢系清热解毒、去火啦，仲可以降胆固醇。莲子咧就系滋补你嘅肝肾，益肾固精，益气养脾，养心安神。所以成日都食多啲莲子咧，令你嘅心情都系安静啲，瞓觉都瞓得好啲噶。至于磁石咧，就系健脾胃啦，补气血，益肾固精嘅，特别适合嗰啲肾亏啊，成日都腰酸背痛啊，这个小便好频密嘅人服用嘅。至于百合咧，系养阴润肺、清心安神，所以呢几味简单嘅食材，好容易买得到嘅，但系就可以喺暑天嘅时候，令你消暑健脾兼降火啦。分数加二，一家大细都啱饮噶，有机会煲多啲啦。多谢你收听。